还有两位，在后面的两位。嗰啲食唔食唔緊要，你哋啲中意做乜啦。佢哋唔食大多食糊啊嘛，冇問題啊，食糊得㗎啦，食糊。周年隊慶晚宴啊！咁我哋而家請我哋總司令，運林哥，連同我哋嘅總秘書長阿英姐，加埋呢個老雲富哥，我哋先大哥與天齊啊，慶賀你生日！OK， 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好，擺上來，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，恭喜你！你福壽與天齊，慶賀你生辰快樂，年年都有今日，歲歲都有今朝，恭喜你！晚上好！哇，好熱烈嘅掌聲啊！熱烈嘅掌聲啦！今年係我哋自由嘅17週年，17歲咯，17歲啊！聯歡晚會，我咪在此恭祝各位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，長行長有。今晚咧，大家咧盡飲盡食啊，千祈唔好氣，真係幾多錢嘅呢啲嘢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請我兩位拍檔，咁兩邊個拍檔。呢就係資深嘅華協領隊 Mr. Steven 史先生，呢位就係我哋青春歌王強哥，有請。多謝你兩個介紹我青春歌王啊，真係。呢個強調華籍咧，我哋個個都華籍喺呢度。好，得，首先多謝啦，多謝大家，今晚抽空嚟到我哋自由歡慶17週年。飲多杯，食多杯，咁我哋就簡單啲。我哋有請我哋總領隊，我哋總司令，我哋阿立哥，劉偉立先生同我哋講幾句説話啦。支持啊，阿立哥。各位嚟賓，各位朋友，大家晚上好！好多謝大家今晚抽出你哋嘅寶貴時間出席自由17週年隊慶嘅晚宴。好多謝你。做咩唔出嚟玩啊？所以我藉住呢個時間咧，就多謝下大家嘅。我首先多謝下我哋自由旅行隊嘅領隊。我哋俗稱紅針仔嘅，每次出隊都為我哋嘅行友勞心勞力，大家俾啲掌聲我哋所有領隊，多謝大家，多謝我哋所有領隊。咁我都要多謝阿鐘 Sir 為我哋自由設計一個精美嘅行山網，同埋經常為我哋自由嘅行山網 upgrade 同埋呢個更新，所以我哋俾啲掌聲我哋阿鐘 Sir， 多謝阿鐘 Sir 咁我都要好多謝我哋啲攝影師，咩我次次都話啲攝影師係最辛苦嘅，衝前鬥後又要留後咗影完又要再衝前咗去影相，又翻屋企仲要做功課。我哋自由嘅歌王佢都做過替工嘅，我話阿立哥貴之前成日讚啲攝影師啦，你做過替工我話真係好辛苦啊！我哋俾啲掌聲所有攝影師。
行友，經常出席我哋自由旅行團所舉辦嘅行山活動，所以俾啲掌聲鼓勵你自己用你哋嘅汗水換取你哋嘅健康，生活愉快，家庭幸福。多謝家，多謝大家飲到杯今日啊！多謝阿立哥，阿立哥小心啊，小心樓梯。就敬酒係咪？我立哥落咗去先。咁我簡單預告下，我哋今晚有好多好朋友贊助我哋今晚嘅。好啦，請阿江總讀出去。首先咧，我哋第一位多謝温總，温總有冇到場？温總送俾我哋一對墨寶啊，每年都有墨寶嘅，今年對墨寶咧睇我後邊，山形喜氣皆如笑，自有歡聲亦解歌。我哋喺度多謝温總，多謝温總。過嚟咧，我哋多謝我哋而家企度戴住白帽嗰個咧，阿郭大俠啊，郭大俠贊助嘛，贊助我哋紅酒，多謝郭大俠，多謝郭大俠。咁另外咧，我哋有好多老友記咧，都係贊助我哋配方名以下啦。首先有陳英女士啊，英姐，李全先生，陳志睿先生嘅哥，陳漢文先生文哥，英姐嘅老友記，呢個嚟啊唔知啊，有兩個老友記同埋我哋啊明慧啊李明慧，仲有黃志權先生權哥，姚天波先生，張友祥先生，呢邊一齊嗰邊啊，江玉莊小姐，我妹妹啊，蘇毅恒先生，黃偉堅先生。杜傑榮先生、姚錦華先生，仲有啊，李佩湘女士、陳勇先生、山林旅行隊、譚秀菊女士、歡樂遠足隊，仲有英姐嘅老友記，仲有一位係無名氏，好多謝咁多位嘅贊助人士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咁我哋咧而家有請我哋自由紅衫仔。揸住杯酒上台同大家祝酒，簡單，麻煩有請自由紅衫仔，攞你哋嘅酒杯，攞你哋嘅酒杯，健哥，喂，仲有啲嚟緊，稍等一陣，我哋都係嗰句先埋上嚟，我哋都係嗰句啦嚇。咁啊，多謝大家出席我哋今晚嘅宴會。咁啊，我哋代表自由，多謝晒大家飲杯。我哋第一杯，祝大家身體健康。第二，祝大家心想事成，好嘛？好。最後嗰句梗係要長硬長有。多謝晒，好多謝晒咁多位領隊啊！領隊啊，小心！OK 未？你有咩補充？哇！呢句真係識講啊佢，呢個差仔嚟嘅。你唔叫哥飲多杯，係啊，叫哥啊！哇！OK 埋。你哋將啲銀紙就放落個袋，如果你諗住唔愛嘅就放喺台面度，一陣間我哋會回收，咁回收之後得閒啊立哥會清潔咗之後咧，下次再用過，因為環保啊，因為我哋成日用咁多嗰啲爛事工就好唔環保嘅嚇。我首先阿富哥同我哋抽一個100蚊嘅先，阿富哥，係冇會先，係擰一擰就抽一個 number 出嚟。
俾啲先。我哋第一個號碼係4號。喺台面度攞一公講100蚊嗰啲一個。我哋請阿英上嚟，阿哥請埋咗，小心啲喎。阿英上嚟交咗。慢慢一路上嚟。英抽一個出嚟啦，你揾啲手搞佢先至抽啦，係嘛？12號攞。可能自己台面攞。我哋多謝阿英，慢慢落樓梯。我哋再揾阿温總，温總。唔該你上嚟抽獎呢個12位啊！頭先呢對墨寶咧就係阿温總寫嘅，佢俾啲掌聲我哋阿温總，多謝阿温總，多謝。咁我啊，搞佢，然之後抽一個啦。寶物陳龜底又係100蚊嘅，圍一樣圍一樣。總司令自己宣佈，我都話抽佢。哇 ！Lucky number 7 7號。多謝温總温總啊！我哋揾個 VR 係啦，我又温總阿多總又係7號嘅，哇！好嘢喎！嗱，阿温總關謝你。我哋多謝阿哥，多謝阿哥。咁我哋晚宴正式開始，大家飲多杯。
心中人。都這樣做，你到周溫怕上你的頭，地就這樣從家到河。就像這壺老酒啊，讓我回頭望見媽媽年久，你年年都這樣做，你到周溫好像你的頭，飛就這樣從小東和橋。从小两难求，喝上这壶老酒，那是妈妈酿酒，亲自带回回首啊。